掌心雷挑冒險樂園，老虎機都搞得亂。咪睇呢嚿嘢好似車匙咁啊！佢可以無中生有，唔係變錢啊！喂，影乜嘢啊？你咩 case 啊？32歲嘅趙家豪喺今年3月頭用喺深圳買翻嚟嘅類似干擾器，成功喺黃埔冒險樂園冇入銀樂推銀機就呃咗成3000張飛。不過斷賬俾跟咗個好耐嘅便衣 Sir 呢。多少錢？1600塊錢。佢話連賭場老虎機都干擾到，我哋就買咗2部翻嚟。去翻個反斷正嗰間冒險樂園問可唔可以試機，不過俾佢哋一口拒絕。有長期客仔都有聽過呢嚿嘢㗎。佢哋啲人睇到咧，你真係都話唔得㗎。都冇諗過買嚟試下，梗唔會啦，俾人拉咗點算啊？我哋拎過俾專家試過，2部干擾器都 work 㗎。得喎，咦？呢個得喎，你熄咗燈先，我又再嚟過，係嘛？盧國強話干擾器會發出高頻，影響電子儀器，可以干擾推銀機同夾公仔機等。拆開就發現裡面設計好簡單下。做嘅時間我相信1個鐘頭應該搞掂得快，咁啊成本咧就應該20蚊度都可以得。佢又話冒險樂園要防都唔易，皆因佢機仔細細，揸住都唔係好覺，或者要成日 tune 啲遊戲機頻道。不過咁樣要好多人手，好麻煩喎。提醒大家用干擾器出術，隨時賺粒頭就輸間廠，衰咗留案底就無謂啦。